好，弟兄姊妹，今日咧，我哋一齊睇雅歌第二章第12節，我哋一齊讀呢節聖經啦。地上百花開放，百鳥鳴叫的時候已經來到，或作修理葡萄樹的時候已經來到。斑鳩的聲音在我們境內也聽見了。好感謝主，喺我哋信咗主之後呢，人生真係多姿多彩，充滿咗色彩，亦都係充滿咗歡樂嘅歌聲，就好似百花開放，迎來咗人生嘅春天。而且呢度百鳥鳴叫嘅時候，亦都可以話係唱歌嘅時候，就係充滿住歡樂。我仲記得我信主嘅當日呢，返屋企嘅時候，唱住當日喺福音聚會嗰首詩歌，坐住巴士，好開心咁樣返屋企。花就係美麗嘅裝飾，好多人呢都會喺屋企擺花。而雀仔呢，就係歌聲歌唱嘅聲音，係好悅耳，好清脆。花喺地上顯出嚟，而雀仔就係天上嘅歌聲。花呢係艷麗嘅，充滿顏色，好似圖畫咁；而雀仔就係音樂，就好似一篇好美麗嘅樂章。花用眼睇嘅，雀仔呢係用耳嚟聽嘅。無論點講，人生真係精彩絕倫。信咗主之後，主改變咗我哋嘅人生。無論用眼睇，用耳聽，無論喺地喺天，都能夠彰顯出咧神嘅偉大同埋奇妙。我哋就係神榮耀嘅見證，係神親手造成嘅傑作。唔單止係一幅美麗嘅圖畫，我哋嘅人生就係神一張動人嘅樂章，奏出神奇妙嘅恩愛，直到永遠。馬太福音第6章講到花，講到雀仔，都係神特別看顧添嘅。所以讀呢一節聖經，我第一樣嘢諗到嘅就係神將榮耀燦爛嘅人生俾咗你同我啊！之前嗰一節咪講到冬天已往，雨水止住過去，我哋已經喺基督裏面成為咗新造嘅人，每日都係明媚嘅春天，真係多姿多彩嘅人生，真係快樂，真係要感謝神。如果唔係神救咗我哋，今日嘅我哋真係唔知去咗邊。主呼召咗我哋，佢要我哋進入新嘅經歷，體會生命嘅春天，感染生命嘅氣息，一切都改變啦。主唔單止要我哋經歷新造嘅人，佢叫我哋幫佢同去。新造嘅人經驗之中最寶貴嘅就係幫主同在。我哋同主喺埋一齊，先至會有更多發現，先會睇到更多原來鮮花開放，雀鳥嘅歌聲。以前可能見到花都唔識得欣賞，而家識得讚美大地嘅優雅，神創造嘅奇妙，好容易就展露笑容，因為知道有神喺我哋生命中，佢嘅救恩真係能夠使我哋心花怒放，並且能夠喺困難中歌唱讚美，即使係受苦，即使係困難，仍然覺得係充滿住色彩同埋音樂。主係咪一樣改寫咗你嘅人生呢？添上咗好多姿彩同埋音樂啊！第二樣嘢想同大家相交嘅呢，就係講到斑鳩啦。呢度咧講到百花開放，百鳥鳴叫，但係冇提到乜嘢花。但係如果雀仔咧，就講咗一種雀仔嘅聲音，就係斑鳩嘅聲音啦。斑鳩第一樣嘢令我諗起嘅就係主耶穌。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？喺舊約裏面呢，獻祭俾神呢，係可以用牛啦、羊啦咁。但係如果窮人獻祭，
冇力量獻上羊、獻上牛嘅話，原來係可以用斑鳩或者咧係雛鴿嚟代替嘅喎。喺利未記第5章就有咁樣記載啦。他的力量若不夠獻一隻羊羔，就要因所犯的罪，把2隻斑鳩或是2隻雛鴿帶到耶和華面前。仲有其他聖經都有提到噶。而我哋知道獻上牛羊係代表住獻上咗祭物嚟代替人所犯嘅罪，呢個係預表主耶穌嘅，所以斑鳩都係預表主噶，就正如牛羊係預表主一樣。所以呢度係有特別嘅意思，係主嘅救恩使我哋能夠成為新造嘅人，罪得赦免，從死裏面活過嚟。而呢一度冬天已往，雨水止住過去，春天嚟啦，聽到斑鳩嘅聲音，寓意住就係主復活咗，佢復活嘅消息，佢復活嘅真相，帶嚟我哋春天嘅美景。我哋要活喺主嘅復活裏面，活在春天，活喺主救恩作成嘅果效裏面。而最寶貴嘅就係幫主同活，就係同主過聯合嘅生活。弟兄姊妹，每一日我哋都要同主一齊活喺春天裏邊啊！千祈唔好翻返去冬天嗰度啊！我哋靠住主，我哋生命能夠因佢大放姿彩。咁呢一度特別提到嗰個聲音係斑鳩嘅聲音，點解唔用其他雀仔嘅聲音呢？一定斑鳩係有啲特別，因為我唔係一個鳥類嘅專家，我又想明白點解聖經用到斑鳩嘅聲音，一定有啲意思。於是乎呢，我從舊約裏面睇下斑鳩有關嘅經文。原來喺古代呢，斑鳩係經常出現嘅，而喺舊約裏面，人呢就會將斑鳩當成祭物嚟獻俾神，代表幫神立約，聽神話，就好似神同亞伯拉罕立約咁。人相信神同埋聽神話嘅心呢，使神一心滿足得喜悅。呢度令我想起斑鳩嘅聲音，仿佛就係神話俾人聽，我喜悅你哋嘅獻上。弟兄姊妹，好寶貴啊！主知道我哋嘅心，就係我哋每日將個心獻俾佢，佢真係知道，佢滿足，佢喜悅，同埋佢接納我哋一切嘅擺上。第二樣嘢喺耶利米書咧第8章嗰度講到，空中嘅鸛鳥知道來去嘅定期，斑鳩、燕子同白鶴亦都守候當來嘅時令。我嘅百姓卻唔知道耶和華嘅法則。呢度似乎係講緊斑鳩咧，識得守約，識得守候時令，即係話知道神嘅時候，知道神嘅意思，而同以色列嘅百姓做咗一個對比。我嘅百姓卻不知道耶和華的法則，即係話唔明白神嘅心意，神嘅話。呢度斑鳩嘅聲音，仿佛亦都係提醒我哋要做一個守約嘅人，感恩嘅人，知道神嘅時候，知道神嘅意思，唔好做一個懵然不知，春天嚟到都唔醒覺嘅人。神喺呢個時代要做嘅事，迎接佢翻嚟嘅日子，我哋應該潔淨自己，唔單止係守候主嘅翻嚟，而係一齊嘅起嚟，同弟兄姊妹一齊同心建造教會，拯救人嘅靈魂。之前嗰節咪就係講緊呢件事，叫我哋起嚟幫佢同去咯。盼望我哋都聽見斑鳩嘅聲音，我哋將我哋嘅心獻俾神，回應佢，向呢位神守約。另外咧，斑鳩嘅聲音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咧？其實好似白鴿咁叫噶，咕咕咕咕咁叫喎。同埋斑鳩嘅聲音咧，
原來咧可以傳到好遠噶。春天斑鳩嘅叫聲就係求偶嘅聲音，亦即係愛嘅聲音，愛嘅呼喚。當斑鳩良人喺度叫嘅時候，斑鳩佳偶咧會以咕咕咕咕聲咧嚟到回應嘅，互相呼應，互吐心聲。由於我哋都唔係雀仔專家，唔明白佢哋講乜嘢啫，可能佢哋喺度談情說愛。原來斑鳩大致上都係一夫一妻噶，佢哋係非常之溫順，經常都係出雙入對噶。所以斑鳩一直以嚟都係象徵住忠貞不變嘅愛情或者友情，好有意思。所以斑鳩嘅聲音唔係指一隻雀仔喺度叫啊，係成雙成對嘅雀仔喺度叫，好浪漫。代表乜嘢？有乜嘢寓意？我諗唔使我多解釋，盼望你同我嘅心靈都聽見斑鳩嘅聲音，聽見主愛嘅呼喚，我哋亦都一齊回應主嘅愛啊！主真係好想每一日同我哋都係出雙入對，彼此享受最深情愛嘅交流，互相愛嘅呼喚。弟兄姊妹，主真係已經顯明咗佢要我哋嘅心，佢係幾咁渴慕能夠成為我哋嘅良人，佢追求我哋，佢呼喚我哋，佢甚至為我哋死，救我哋脫離死亡，脫離人生嘅冬天，能夠同佢永遠嘅喺埋一齊。我分享咁多啊，我希望你有時間咧消化下，繼續嘅默想啦，單獨嘅到主面前享受佢向你嘅呼喚，你亦都有情愛嘅回應啊！願主祝福你。